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嘅 channel。咁咧就我而家咧到步咗呢個 Cappadocia 啦。咁但係咧上咗好多波折。我嚟到呢間酒店之前咧，我一路都揾唔到間酒店。佢哋隔離餐廳啲人同我講話執咗。咁嗰下我勁無助啦，12點半喎凌晨。咁但係後來有個人咧就走出嚟，就帶咗我嚟呢度。原來轉咗位置，我本身係 book 咗10個床位，大家見到咧，而家係一個人都冇，係呢度10幾個位啦，係得我一個人住晒咯。咁所以我都唔知我賺咗定蝕咗啦，好搞笑呢件事。而家去咗第一個點啊，就係一個觀景台嚟嘅。咁咧估唔到咁多人啊！我以為純粹綠色團就去啲好遠嘅地方啦，但係原來第一個點都會去一啲 general 嘅。咁我呢度咧係睇到好多嘢啦，玫瑰谷、鴿子谷或者係火山，全部都睇到。甚至咧導遊講，佢話得11個 cave 咧係真係原居民嚟嘅，其他嗰啲咧已經全部都改建晒為 cave hotel 或者係 cave restaurant 啊。都有大概2道門啊，一道門大門，一道門咧係小門，類似窗仔咁樣啦，係俾一啲白鴿飛入去㗎。我覺得好神奇呢件事。跟住佢仲話呢度嘅地形咧係啲火山咧不斷咁樣爆發啦，流落嚟，逐層咁流落嚟而形成嘅。而家咧就開始呢一個綠色之旅嘅行山一部分啦。咁啱啱導遊同我哋咧講咗，俾一幅圖我哋啦，講咗個路線。嗰度有好多個教堂啊，咁同埋好多個地形啦，所以我都唔係好知邊個打邊個，但係總之就會行大概個零鐘度啦。哇，好有探險嘅感覺啊！好難行啊呢度，上唔到去啊！上到啦，仲有㗎嗰邊，繼續睇埋嗰邊先。好啦。咁今次咧就真係行山之旅啦。佢話咧呢度好長嘅，全場咧係要行差唔多18個鐘先行完嘅。咁所以我哋淨係行其中一部分就 OK 啦。跟一個好嘅導遊咧真係好重要啊！佢咧冇帶我哋去買嘢不特止啦，仲帶咗我哋嚟呢個山谷嘅底下面咧行啦。佢話咧好多團咧就咁喺啱啱嗰個一個名嘅牌嗰度啦，影咗張相到此一遊咁就完咗啦。咁但係佢堅持唔會俾我哋咁做啦，佢想我哋真係行同埋睇下呢個好靚嘅風景咁樣啦。而同埋同大家講聲，千祈唔好揀啲最平嗰啲團，因為有時咧可能爭嗰50蚊咧，就係一啲購物團同埋非購物團嘅分別。入去呢個地下城之前咧，導遊就介紹咗呢一個，哇咧呢一個好犀利嘅，係一個4000年前咧已經有嘅井啦。而家入去望下點樣啦，好佩服古人嘅智慧啊！佢哋咧喺4000年前咧可以諗到咁多嘢啦，喺一個地下城度，佢哋為咗係要避開敵人啦，跟住咧又特登揀一啲咧適合嘅石喎，淨係單嚿嘅石先至揀啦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 waterproof 嘅效果。亦都同時咧，佢哋係分咗好多唔同類別啦，有唔同層咧係有啲養獅子啊，有啲養兔仔啊。跟住咧，有啲咧就係可能用嚟釀酒嘅酒莊啦，仲有教會喺裏面咯。呢個真係好神奇啊！咁同埋咧即係雖然呢度全部都淨係石啊，冇其他嘢啦，但係我覺得佢係保存得完整過咧好多所謂嘅古城啦，或者甚至一啲好出名嘅，例如龐貝古城，我上年去過嘅。其實好多嘢都已經搬咗去博物館㗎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個地形啦，啲石啦係完全係睇得到係做緊乜嘢啦，或者係嗰啲通風嗰啲窿啊，嗰啲地下嗰啲井啊，全部都係一目了然嘅，即係大開眼界啊！原來喺咁耐以前，佢哋嘅智慧係咁犀利嘅。北咧係好似教堂嗰啲花紋咁樣咯。而家呢層係第7層啦，第8層咧就喺呢個井下面啦。同呢一層咧，距離係有28米嘅，咁裡面全部都裝水啦，但係而家已經冇晒水噶啦。我試下抌一個 con 落去，睇下聽到咩聲未知啦。嚟啦！哇，咁快咧，我就 join 完呢個 Green Tour 啦。咁呢度咧都係一個 tour 嚟嘅，叫做土耳其之夜啦 ，Turkish Night 啦。咦，裏面好似已經開始咗咯喎，我快啲入去先啦。
哇！啱啱完咗呢一個土耳其之夜，好搞笑喎！俾人捉咗出去幾次啦，覺得好推薦大家係可以瘋狂咁樣玩翻晚，即係睇下佢哋點樣跳舞啦，點樣去新郎搶新娘啦，跟住甚至自己可以成為嗰個新郎。我都冇諗過俾人捉咗出去，好好笑啊！呢件事。終於翻到酒店啦，係有少少可惜咧，唔可以好好咁樣 enjoy 呢一晚咯。因為我第二朝咧就要趕住去坐呢個氣球啦，跟住就 check out 啦。我係 book 咗一晚就喺呢一度。聽日咧我係另一間靚嘅酒店嘅。咁暫時我就陸線啦，同埋呢一個土耳其之夜咧都冇復嘅。聽日嘅嗰個熱氣球同埋坐 ATV 即係一架吉普車類似嘅嘢啦。咁都係 through 佢 book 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今次都幾幸運啊！即係出門遇到貴人好重要啊！唔講啦，我聽朝咧3:09咧要出門口，好早啊，係凌晨啊，所以我瞓覺啦。而家係清晨嘅5:03啦。咁我哋嚟咗呢個飛熱氣球嘅地方啦。其實今日咧本身 book 咗一個熱氣球 tour 嘅，咁但係咧就到而家都未 sure 咧係咪真係可以飛到。好多不確定性，最後有得飛啊！好開心啊！嗰啲夜球咧已經全部都泵緊啦，我哋嚟啦！等我仲滿心歡喜添，最後咧有個警察行過嚟話咧 balloon cancel， 咁就全部都要停飛啦。而家咧扭翻起轉頭啦，應該係大風。雖然我今日咧就坐唔到呢一個熱氣球啦，咁但係之後咧我就問咗好多間熱氣球公司啦，咁最後咧就 book 咗聽日。咁但係特別要提提大家，就係咧 book 熱氣球一定要早 book。早 book 嘅意思唔係話早好多日嗰啲啊，係要喺前一日嘅11點鐘出嗰個時間嗰時 book，因為咧11點鐘過後咧係會越嚟越貴嘅。喂，唔講啦，上車啦！我而家去 Avanos。我一嚟到呢一個 Avanos 小鎮咧，因為叫得陶瓷小鎮啦，梗係好多陶瓷嘅作品啦。哇，好靚喎！黐線，有架吉普車喺度啊！黐咩事啊？咁樣嘅，搞笑啊！耶！接拍過先。我終於要試呢個土耳其雪糕啦！我哋有冇俾佢攞咗啊？OK， 拜拜。我真係好嚟，真係咁啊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滿到咗呢個陶瓷小鎮 Avanos 啊。咁啱啱咧就搭車過嚟啦。我見到佢1個鐘一班咧，都幾疏，係逢15分咁樣咧搭啦。跟住我竟然上一條吊橋，我自己都唔知，原來喐緊橋啊！跟住咧，啱啱咧喺呢個市中心嗰度落咗車啦。咁咧佢話就半個鐘一班，但我諗我都係唔好信佢啦。去 Gorumi 咧應該都係1個鐘一班，逢搭9咧有一班嘅。而喺 Gorumi 去 Avanos 咧就逢搭3有一班嘅。我而家食埋個雪糕先，哇，好搖啊！救命啊！行呢個成人橋好難行。而家係呢個 lunch time 嘅時間啦。本身我冇諗住喺呢個小鎮度食嘢嘅，咁但係咧，我係冇諗過呢個小鎮俾我嘅嘢咁多。咁點知咧，即係入到嚟睇到係不過比我想象中更加靚啦。佢唔係陶瓷小鎮，佢係彩色陶瓷小鎮，同埋佢係好多鋪頭嘅老闆咧，好有心機去裝修啦、佈置啦，所以咧成個小鎮都好靚。加上呢個小鎮其實咧好集中嘅，即係所以行起上嚟好舒服、好悠閒啦。即係你可以話唯一一個景點就係嗰條藍色嘅情人橋啦。咁但係其實成個小鎮我覺得都係一個大景點嚟嘅，因為佢真係好靚啦，佢好多好特色嘅嘢。比起 Gorumi 咧，咁我覺得呢個小鎮其實佢雖然冇嗰啲好特別嘅地形啦，咁但係佢嗰個氛圍咧，因為 Gorumi 好多都係 travel agents，咁呢度咧係估唔到連酒莊都有嘅。喂，唔講啦，我趕住一陣間食完晏咧上車啦。Cheers！ 冇諗過俾我發現到咧有個咁靚嘅地方，好彩未走咋，超靚，裏面仲靚，我想講，大家睇下。啱
啱就戴完頭盔啦，而家咧準備去揀車啦，嚟啦我哋跟住車隊尾啊而家。我哋可以上一啲類似遺跡去睇，哇！頭先冇上到嚟，好勁喎呢度。咁我揀咗呢個 ATV Tour 咧嚟去睇呢一個紅谷咧，我覺得都幾靚嘅，真心係幾明智嘅選擇。我覺得喺呢2日裏邊咧最靚嘅一個山谷嚟嘅。頭先我一路都唔敢講啊，驚烏鴉口啊！直到我見到咧有第一架已經起飛咗啦，咁我知道今日真係 confirm 到係可以飛啦。我而家準備上熱氣球啦，喂唔講啦。我哋準備開始起飛啦，佢哋咧係咁推我哋嘅熱氣球啦，而家準備嚟啦。而家我哋係900米嘅，佢話係 maximum， 應該唔會再高噶啦。終於完咗呢個熱氣球 tour 啦，最後咧我哋通常都會有一個 champagne 嘅儀式啦，跟住同埋有一張 ceremony cert 俾翻我哋嘅。咁呢個咧就證明我哋係今日飛過呢度啦，咁同埋係一個壯舉啊！好，係嘅。哇！而家入到嚟呢個 Uchisa 城堡啊，好似探險咁樣。我聽聞呢度咧係話最接近月球嘅一個樣子嘅石城堡啦。咁同埋咧睇小紅書仲話呢度咧係一個心形嘅位置可以影嘅，都幾靚噶。心形位置咧有啲難度。見唔見到嗰邊有個女仔啊？就喺嗰度啦，喺度跳緊舞啊佢。要換下角度先見到嘅。哇！我完全冇諗過咧行呢個 Uchisa 城堡會行咁耐啦，因為諗住都係一個城堡仔啫。咁但係原來咧佢可以影相嘅位咧係遠超我想象。到而家終於差唔多登頂啦。好啦，登頂再講。而家終於登到上呢個 Uchisa 山頂啦。咁咧，其實呢個 Uchisa 山頂城堡當然好靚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我自己個人啊，我覺得我更加中意中間嘅一段路段啦。咁就有不同奇形怪狀嘅岩石啦、洞穴啦，或者係可以有好多角度影好多嘅靚相。咁我都好少留一個位留咁耐嘅，但係呢度我覺得係真係有好多嘅創意咧，可以俾你慢慢發揮啦。去完呢個 Uchisa 嘅城堡咧，俾我揾到一間喺 Uchisa 嘅 cafe 啦。咁呢間餐廳超級靚，仲要係冇人嘅喎。咁但係咧係無限咁多個場景咧俾你去影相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我呢一台啦，接近係獨霸晒呢一個天台嘅。嚟到呢個隔離美露天博物館咧，咁好多都差唔多嘅。咁但係咧，基本上一定要行呢一個 Dark Church。我而家入去呢一個。咁但係咧就好遺憾啦，因為其實所有嘅一啲 church 又好啦、遺跡都好啦，全部都唔俾影相啦、拍攝啦，所以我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啦。
不過就其實裏邊咧一眼望晒啦，非常之細嘅。至於你話成個呢個格雷美露天博物館咧，咁佢我見到紅線包啊嘛，即係 Red Tour 包，咁咧我就諗去下啦，睇下啦咁但係咧可能我呢幾日已經睇得太多啦，所以有啲審美疲勞。咁我就覺得其實呢度咧唔去都得嘅。咁同埋咧呢度係我咁多個點之中咧最辛苦嘅一個點。你話係咪特別靚咧？又唔係。跟住咧全部地方都唔俾影相啦，仲要行到咁高咁入，我會覺得呢個性價比偏低。終於咧就完咗呢3日咧喺 Cappadocia 嘅行程啦。咁呢3日裏邊咧過得非常之豐富啦，好多嘢玩啦，大家見到。我自己對於成呢幾個小鎮啦 ，Cappadocia 即格雷美，其實 Gorumi 咧係一個好靚嘅小鎮啦。咁但係咧佢可以話充斥住所有旅遊嘅嘢啦，例如餐廳、酒店，佢係接近冇其他資源嘅。咁所以咧基本上留喺度太耐咧，你會覺得好悶啦。咁呢幾個小鎮我可以話係一啲高消費嘅小鎮。調翻轉咁講，如果你肯燒錢嘅話咧，其實喺 Cappadocia 呢度咧係好多嘢都有得玩啦。咁同埋好多嘢係好特別、好正嘅。咁包括野球啊、ATV 啊，或者仲有我冇玩嘅騎馬、騎駱駝，或者係一啲影相嘅 session 啦，租一啲裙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好正嘅。咁至於如果你話想窮遊咧，真係好似我最尾咁樣咯，去睇呢個日落啦。咁但係唔太建議喺呢度窮遊嘅，因為你會錯過咗好多嘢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想窮少少咧，咁你就自己可能去逐個揾嗰啲點啦，例如 Red Tour、Green Tour 嗰啲點自己去。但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嗰啲點咧都相隔得比較遠嘅，咁所以咧就未必咁容易咁方便揾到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窮遊咧，真係難啲嘅。你要 plan 得好仔細啦。我諗嚟得嘅就都想坐野球啦，係咪啊？要同大家講聲先，真係唔好抱咁大期望。如果你淨係預得1-2日嘅話，我覺得真係起碼要預3日啦，好似我咁樣啦。我去到第3日都仲係好問水，有機會真係上唔到野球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機率咧，大家唔好搏啦。我已經係一個算旺季啦，6月嚟嘅時分都咁樣咯。咁但係如果去到可能係冬天，即係10月到1月、2月嗰啲時間咧，係經常性會停飛嘅。好啦，咁我喺 Cappadocia 呢一度嘅影片咧就大概到呢度。中意我短片嘅朋友咧就可以 CLS 啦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同埋咧留意我下一段片啦，下一段咧就係 Antalya，即係我搭完呢個9個鐘 night bus 去到嘅地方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最後一集嘅土耳其，我哋玩最刺激嘅滑翔傘，走過最雪白嘅棉花堡，探索最歷史悠久嘅以弗所，用唔同角度體驗土耳其嘅地中海地帶。